Hello，大家好，點解今日我哋嚟釣魚啊？係啊，釣魚。我一開場就喺度釣魚，因為成日冇出影片係因為唔知拍咩紙，咁我掛機模式，小朋掛機，其實我而家已經搬入咗嚟好開心，終於入營地啦！哎呀〜可能好生氣嚟，釣魚就係咁釣㗎啦。有冇邊個係釣過魚㗎？歡迎留言俾我聽。呢個唔係好稀有嘅啫。其實我屋企都好多魚嘅。就有一個真稀嘅蝦頭。哎呀！我一啲今日都會下跌，終於高手。有啲時鬼乜嘢魚？再嚟釣埋呢個最後一把就走啦！但我而家清緊魚。而家掹到又有魚啦！
ก็ไว้